水果俾你睇啊！我都洗乾淨啦喎。係啊。啱晒啦，多謝 thank you。琴日好似仲買得香蕉㗎嚇。香蕉咯。喂，等我攞。係。你真係要食可以當水果香蕉啊？係啊。點啊？做咩有咩問題啊？哇！咩事啊？嚇！好核突啊！唔係啊，我諗住擺喺雪櫃，但係唔知點解變咗咁樣。攞去燒啊？係啊，變咗黑色㗎，擺喺雪櫃嗰度香蕉變咗黑色喎嚇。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樣。啲蕉真係，但係好味啊嘛，點解凍冰冰先好味啊嘛？香蕉冰。其實點解香蕉擺落雪櫃就會變黑嘅咧？我好。唔知喎，所以啱啱我唔敢攞出嚟。原來係咁㗎。幸福安泰敏特約，幸福健康生活大發現。你個文文啊，香蕉喺熱帶地方種，我哋擺喺雪櫃做咩咧？肯定出現異樣唔啦。係啊，我係諗住你哋翻嚟可以食啊嘛，凍冰冰幾好味。香蕉啊，雪凍咗啊，好寒涼添㗎，唔好亂食啊。哦，係咩？其實點解香蕉擺入呢個雪櫃會變黑咧？係有原因嘅。原來香蕉皮啊，含有一種酵素，遇到低溫嗰陣時咧，會產生呢個化學作用。呢個化學作用咧，普遍咧被譽為低溫障礙。咁啊喺唔同嘅生果啊、唔同嘅蔬菜啊，產生呢個低溫障礙嘅氣溫咧，都會因果而異嘅。因果而㗎。香蕉啊，或者呢啲咧，咁就大約係攝氏13度至到0度咧，就會產生呢個低溫障礙。仲有一啲生果，譬如話一啲荔枝啊，或者係一啲薯仔啊，低溫障礙嘅嗰個溫度咧就會低啲嘅，可能係攝氏2至到3度先會發生嘅。所以有啲嘢咧就唔可以擺喺雪櫃嘅，記住啦。我記得荔枝放喺雪櫃度真係變黑㗎，係。真係變黑。係啊，有㗎。係啊，我哋人都唔可以擺喺雪櫃啦。都黑晒啦。好凍嘅地方。你擺喺雪櫃，我都面黑啦。係。但係呢啲仲食唔食得㗎？你食得，都話好寒涼㗎噃。好啊，佢裏邊仍然唔好食呢啲啦，陣間有好嘢食係咪？攤翻熱佢先食啦吓。咁而家你好肚餓啦係咪啊？係啊。咁我整第啲嘢你食咧？好似有滑龜煲好食。係啦，滑雞煲，滑龜煲。飲食大發現，香芋滑雞煲。